而家咧只需要3萬蚊首期，送大家全屋嘅家私家電嚇。我呢邊可以私人俾到大家3萬蚊嘅一個車位補貼俾到大家。想喺中山買樓嘅朋友仔咧，千祈要注意呢個項目咧，一定要過嚟呢邊睇一睇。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Jack。咁我今日咧帶大家嚟睇呢個項目咧，咁啊就係中澳華裕昌府。點解我啱先要講你嚟中山睇樓一定要嚟呢個項目咧？因為咧佢而家係做到3萬蚊首期，而且咧帶埋精裝修交俾大家，再加上咧佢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俾到大家。大家咧就即時拎包就住啦。咁另外嘅話咧，呢個項目係位於中山城區嘅位置下，火過開發區。咁啊，佢係同我哋東區咧係黐住嘅。佢距離翻中山目前嚟講最好嘅一個商場咧，富逸城咧就只需要10分鐘時間嘅車程，非常之方便。咁啊，再加上咧佢樓下咧已經要配備咗呢一個商場。呢個商場嚟講咧就係會喺我哋嘅收樓之前會開俾到大家去使用嘅。呢一個咧係開發商俾到大家一個誠意。第三個咧，咁啊就係佢係已經開通咗直通巴士嘅，即係咧大家過嚟睇樓又好啦，或者係未來翻屋企都好啦，咁啊呢個直通巴士會永遠存在喺度嘅。呢一個咧亦都係開發商俾到大家嘅誠意。佢喺未收樓之前咧就已經開通咗直通巴士，同埋咧開埋呢個商場俾到大家。呢個咧就係為咗大家收樓之後即時可以享用到呢一邊嘅衣食住行樣樣齊全嚇。大家咧就唔使擔心，生活上邊係完全無憂無慮嘅。OK， 嗱，咁啊，今一集咧會帶大家去睇啲乜嘢咧？咁啊，就係佢呢邊最受緊嘅所有戶型，佢係可以做到100%嘅實用率，非常之誇張㗎嚇。咁我哋而家又事不宜遲，帶大家即時去翻上邊睇睇佢賣緊嘅所有戶型啦。Let's go！ 嗱，咁啊，呢個開發商咧，佢另外一個誠意咧，亦都係非常之好㗎嚇。咁啊，就係咧，佢係可以提前半年收樓，即係咧佢本身咧。簽約嘅時候咧，佢係會簽喺明年嘅6月份先至收樓嘅。但係而家咧，佢係提前咗半年嚇。大家可以睇睇佢呢邊嘅工程進度啦。咁啊，我哋之前咧大約半年前過嚟嘅時候咧，佢呢邊所有嘅樓棟咧，全部咧係有圍擋嘅，即係有呢啲綠色嘅排山喺度嘅。但係而家全部已經拆晒。短半年時間咧，佢將我哋嘅外牆、所有玻璃、所有嘢全部整備好㗎。咁啊，同埋咧，佢嘅花園已經係開埋㗎啦，即係。佢嘅一個工程進度咧，讓我十分之驚喜嘅嚇，所以呢個發展商嘅無論係質量啦，或者佢嘅一個工時咧，我都覺得非常之犀利嘅嚇。咁啊，帶大家睇一睇佢嘅花園啦，應該仲有好多朋友仔未見過佢嘅花園係點樣用嘅。咁啊，除咗以往嘅外邊嘅呢個小小嘅花園之後咧，佢後邊仲有一大片嘅花園，帶大家睇睇，幾舒服㗎，係嘛？咁啊，當然啦，佢仲有一啲樓棟未起㗎。咁到時起好之後咧，佢成個花園會更加靚啲嚇。咁啊，佢呢邊嘅綠化率咧係去到38%嘅，非常之好嘅。咁啊，呢個位置咧就係佢一小片嘅花園仔啦。後邊呢邊咧仲有嘅嚇，我哋俾個鏡頭俾到大家睇睇就 OK 㗎啦嚇。好啊，咁啊，我哋就話不多說啦，即時帶大家咧上邊去睇睇呢個項目咧，真係我。希望大家如果要過嚟中山睇樓嘅話咧，呢個項目一定要過嚟，一定要過嚟，因為咧呢個項目真係唔可以錯過。平平地，喂，你好似個88平方咁樣嘅總價咧先幾多啊？先85萬左右，即係跌低樓層啦，我講緊。咁啊，啲高樓層嘅話咧，就90萬都有得成交啦。即係9000零蚊、1萬蚊嘅單價咧，你喺中山城區買到咁高質素嘅屋苑咧係好少嘅，同埋咧佢周圍配套咧係十分之成熟嘅。唔係講笑，因為我哋嘅公司咧就喺附近嘅，對呢邊咧係十分之熟悉啊，所以咧希望大家如果有過嚟中山睇樓嘅話咧，一定要過嚟呢個項目啊。咁啊，當然啦，你如果想過嚟中山睇樓嘅話咧，一定要聯繫翻我右上角呢邊嘅 QR code 嚇，因為我對中山呢邊係十分之熟悉嘅。大家想要點樣嘅屋苑咧，或者係點樣嘅配套咧，隨時同我講，我絕對可以幫大家篩選得到你最中意、最合適嘅屋苑俾到大家。OK， 咁我哋而家就真係想去上邊帶大家咧去睇睇佢最受緊嘅屋苑。Let's go！嗱，首先咧同大家講一講咧，佢呢邊嘅分佈咧就係2梯6伙嘅嚇。咁啊呢邊嘅話咧，佢係有一隻咧係88.23平方嘅嚇。咁呢隻嘅話咧，佢係目前嚟講，佢呢邊最受緊最平嘅戶型嚟嘅，亦都係總價最低。咁啊總價咧85萬起咧就有得成交嘅，而家咧只需要3萬蚊首期，送大家全屋嘅家私家電嚇。咁啊呢隻咧咁啊88平方咧，佢係做到一個豎廳嘅3房2廳2衛嘅。係咪好誇張啊？係可以做到3房2廳2衛㗎嚇。咁呢邊一入嚟嘅話咧，大家可以睇到啊，點解好似破破爛爛咁樣？冇錯。咁啊，佢呢邊係將佢所有嘅工藝咧展示俾到大家睇㗎嚇，即係佢呢間屋咧係點樣裝修俾到大家嘅。咁啊可以俾到大家非常之放心，係清楚每一個工序咧係點樣用嘅嚇，包括咧佢嘅牆面咧點樣用嘅，點樣用幫你去
做呢啲批圖啦，全部都幫大家去講好嘅嚇。咁啊，包括佢嘅一個地板點樣幫你鋪埋啲膠磚上去咧，係都會同大家去講埋嘅。OK 咁呢邊咧係佢嘅餐廳位同埋客廳位。咁啊陣間咧會帶大家咧去翻上邊咧睇睇呢個戶型嘅，即係佢可以點樣去創意設計啊！陣間會俾到大家睇翻一啲鏡頭嚇。咁呢個位置出到嚟咧有一個大露台，係嘛？非常之好。咁啊呢個大露台嘅背後咧，咁啊就係有一間房嘅嚇，帶大家入去入邊去睇睇啊！呢邊過嚟。呢邊嘅話咧，入到嚟咧嚇，大家睇呢邊有個房間，咁係連通翻外邊嘅露台嚟嘅。然後咧，佢呢邊嘅話有個好奇怪一個點咧，即係點解呢個夢咧就只有一半咧？冇錯，佢為咗大家更加放心咧，佢係將呢個夢劈一半俾到大家睇睇呢個夢係點樣用嘅嚇，大家睇啊！即係咧呢個發展商用心到邊個程度咧？我覺得係好誇張嘅一個程度啦，好少話真係劈一半嘅夢咧俾你睇個夢係點樣用嘅，係嘛 ？OK， 咁啊跟住入邊咧就係會有一個洗手間。咁洗手間入邊咧係點樣幫大家去做防水嘅？點樣貼埋啲磚嘅？佢嘅一個防水層又點樣整嘅？啊，佢都係幫大家非常之明確咁樣去展示出嚟嘅。所以咧，我點解話咧？大家如果話想喺中心呢邊買樓嘅話咧，一定要過嚟呢邊呢個項目去睇睇，千祈一定要過嚟呢邊睇睇。即係意思咩咧？就係唔係每一個發展商咧都可以做到咁樣用心嘅。OK 啊，咁啊跟住呢邊嘅係有個房間仔。好，喺我哋嘅門後邊咧，呢個咧係主人房啊，呢個咧係陶瓷嚟嘅，整體嘅空間感咧都俾到大家做翻一個展示下。OK， 咁啊退翻出嚟呢邊嘅話咧，咁啊就係主人房嘅臥室位嚟嘅啦，即係 total 咧係3間房2個洗手間嚇。好，咁啊出嚟咧，咁啊大家睇睇呢一個單位，大家中唔中意嚇？咁跟住落嚟嘅時間咧，就俾到大家睇睇上邊呢個戶型，佢裝修好，擺埋啲家私家電好嘅樣係點樣用嘅。嗱，咁啊跟住落嚟呢一隻咧，咁啊同樣都係做88平方，但係咧佢呢隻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係比較少有嘅。同樣咧都係做3房2廳2衛嘅空間嚟嘅嚇。咁啊，佢呢隻嘅話咧，佢嘅總價咧係會比啱先嗰隻咧收費高那麼些少。佢單價咧就大致喺10500蚊左右嚇。咁總價嚟講咧就大致喺90零萬左右嚇，95萬咧都有得成交㗎啦嚇。同樣咧都可以做到3萬蚊首期嘅。咁呢邊嘅話咧，佢嘅一個交付標準咧就係咁樣用嘅，即係而家即業即所得啊！帶大家參觀下。呢邊嘅話咧就係一個客廳嘅位置嚟嘅嚇。咁呢邊過到嚟咧就大家可以睇到，佢呢個露台咧亦都係非常之大㗎嚇。咁啊，佢呢邊嘅話咧主要咧係望翻前邊嘅園林嚟嘅。然後咧佢樓近佢係好遠嘅嚇，呢個朝向大家可以睇到。佢嗰邊咧擺住啲黃色嘅架嘅位置咧，咁啊就係有另外一棟樓嘅。但係咧，佢距離翻我哋呢邊咧個視野係好闊嘅，即係大致係要去到80米左右嘅距離嚟嘅。所以佢呢邊嘅話咧，佢嘅樓近距係相當之好嘅。咁通風性咧就亦都唔會差。好，咁跟住嚟講咧，睇翻入邊呢邊入到嚟咧係會有個餐廳位，餐廳位後邊呢個位置咧係會有個窗戶啊嘛，係嘛？咁呢邊嘅南北對流係點樣做嘅咧？咁啊就係打開呢一個窗，咁啊同我哋個露台個門咧一打開咧就形成個南北對流。佢就唔係我哋傳統意義上嗰種兩個露台南北對流嗰種，佢就係咁樣用嘅，即係一個窗口位加埋一個
露台嘅門咁樣嘅一個南北對流。OK 嗱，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會有一個廚房啊，呢個廚房都好闊下嘅，係嘛？88平方，非常之唔錯噶啦。咁呢邊再入嚟咧，會有一個洗手間。咁呢個洗手間咧就係完完全全嘅公室單位啦。啊 ，OK， 咁啊跟住呢邊咧就有一間房，非常之實用噶啦，而亦都係非常之市正嘅，即係真係好適合翻一家大細過嚟呢邊住啊，亦都係夠嘅，空間感完全 OK 嘅。啊，或者咧你話兩公婆過嚟呢邊度假嘅話，呢啲細細地嘅戶型咧係十分之適合嘅。啊，呢邊嘅話咧係仲有有個空間。啊，俾到大家睇睇，呢個咧都係一間房嚟嘅，可以放到中米半床嚟嘅嚇。咁跟住落嚟咧，呢邊就係個主人房。主人房嘅臥室位嘅話咧，你放張米八床 OK 冇問題嘅嚇，米八床可以。然後咧呢個位置咧兩邊嘅衣櫃，入邊嘅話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咁呢個洗手間嘅空間咧，亦都俾到大家睇一睇啊，整體嘅闊度係咪十分之可以啊？真係咧，你如果話銀碼嘅預算唔係好高嘅情況咧，呢種市區樓呢個位置呢個價錢真係十分之值得嘅，一定大家如果過嚟中山呢邊睇樓咧，呢個項目咧千祈唔好錯過。OK 嗱，咁跟住咧，我哋都一鏡到底啦，帶大家咧去睇睇另外一隻面積咧109平方嘅，咁嗰一隻咧就唔過多去介紹，俾到大家睇翻一個 vlog 嘅鏡頭。OK 啦，咁睇完呢一隻109平方嘅4房戶型，咁大家覺得如何咧？係咪非常之驚喜嚇？冇錯啦，佢同樣咧都係做到100%嘅實用率嚟嘅。呢種戶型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之適合一家大細4口之家咧、5口之家過嚟呢邊去長期去居住都冇問題。或者咧平時朋友多嘅朋友仔咧，咁買翻呢一個單位咧，亦都係非常之適合嘅。咁平時朋友嚟到嘅話咧，亦都係有個房間可以俾到我哋朋友去住翻嘅，係嘛？呢一隻嘅性價比亦都係相對之高嘅嚇。總價嚟講咧，就大致係110萬左右咧都有得成交嘅。大家中唔中意咧？今日咧就同大家去介紹到呢度啦。呢一個中澳華裕窗戶咧，真係再次講翻多次嚇，非常之值得大家嚟到現場去睇翻嘅。喺過年期間，大家如果睇樓嘅話咧，我呢邊咧亦都係準備咗好大嘅驚喜俾到大家啦。除咗可以專車接送大家嚟到現場去睇樓之餘啦，亦都係俾到大家一個新春嘅置業大禮包俾到大家嚇。中澳華裕窗戶呢邊咧，佢係贈送全嗰個家私家電俾到大家啦。所以咧我就唔喺呢上邊去做功夫啦。大家如果話未來過嚟呢邊咧需要買車位嘅話咧，我呢邊可以私人俾到大家3萬蚊嘅一個車位補貼俾到大家，呢一筆錢咧，亦都可以以現金嘅方式回贈翻俾到大家噶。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嗱聲通過右上角呢邊嘅 QR code 同我呢邊取得聯繫啦。我將呢邊咧絕對係俾到大家最有誠意嘅置業體驗。OK，咁我哋今日視頻咧就到呢邊啦。大家記得點擊翻右下角呢邊嘅訂閱同埋隔離個鐘仔。下一集係上門推介或者精彩嘅灣區生活影片，大家絕對唔會錯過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